好，咁我就係嘉樂啦。咁咧今日咧我哋就呢個 part 2啦，咁就係 sell 嘢㗎啦。咁就係 sell stone 啦，同埋或者 sell 卡嘅。咁其實啲卡都未 sell 完。咁呢個就係 stone 盒啦。拎翻啲卡出嚟先。咁咧我已經決定咗啦，咁咧就有幾粒 stone 咧可以 sell 嘅。咁咧如果你可以問我啲卡點賣嘅，咁咧你啲卡咧就其實好平嘅啫，3蚊一張，係啦，好平，已經平咗俾你啦。咁如果你買2張咧，就平俾你啦，4蚊啦，買2張4蚊。哎呀，咁我揾本簿寫低佢先。OK。係啦，咁我哋繼續啦，寫低佢先。就係2張。嗱，咁觀眾咧就可能唔會話我講大話啦。差啲寫錯字啦又。2張就4蚊，咁咧3張9蚊就8蚊啦，俾你好唔好啊？8蚊啦，好平啦已經，係啦，平咗好多，非常之多，知唔知喺出邊買都唔止啊？係啦。咁就係咁賣啦。咁話 stone 咯喎，係啦，我拎咗1盒啦。咁就係 stone 嗰啲兜兜啦，係啦 ，joy stone 嘅兜兜。等我褪後啲，等我有多啲空位同大家 sell 先。咁咧其實我未分好嘅，因為咧粒 stone 嘅價錢都唔同啦。可能係因為有啲 N 有啲 R 有啲 SR 有啲自製啦。有啲就有呢個咁樣嘅 stone 啦。喂，呢粒我要㗎。哦，咁好啦。咁咧其實我可以同你講粒粒都唔同嘅，因為咧佢有啲係高分，有啲低分，即係可能 SR 就高分啲啦。咁自製 stone 咧我就唔知，因為咧我就好少會用自製 stone 嘅，但係自製 stone 啲衫咧就靚啲咯，係啦。咁咧可以同大家講 N 係最多 ，SR 最少。呢個就係咯，都有3粒啦自製 stone。咁同大家講咗 N 先啦。咁 N 啦，有呢粒黃色啊，有呢2粒，係啦。放心，全部都係 N 嚟嘅。咁就唔會太貴嘅啫。跟住到銀色就有呢2粒，係啦，一 set 嚟嘅，係啦，幾靚㗎。跟住到紫色同埋綠色同埋齋丁一個嘅粉紅色，係啦 ，sorry 啊，照唔到，因為我用手揸機。係啦，咁咧呢個紫色㗎啦。咁咧我都唔記得咗佢叫咩名，見唔見到啊？應該 focus 唔到，我部電話好舊噶啦 ，Sony 好細部啊，呢部係，所以絕咗版。我咪仲搞 N 啊 ，focus 啊 ，focus 唔到啊，算啦。仲有呢個小船嘅褲啦，哎呀，喂，呢條褲我要㗎。冇用噶，我要噶。
咁你要啊？好啊，唔使單丁啊。咁咧，如果咧你2粒買咧，唔係你1粒買咧就5蚊啦。你兩粒買咧就8蚊。咁如果你1 set 買咧，其實原本1 set 買咧係12蚊嘅，咁我就計少你2蚊啦，就10蚊啦。咁呢啲咧單丁咧，即係可能咁樣單丁就係5蚊啦，係啦。家姐，俾啲衫我買啊！有冇啲單丁嘅衫啊？有冇啊？未有。呢個係卡啦，係。呢個係卡，呢個係 stone。我唔知有冇串場，我啲英文好差㗎，我喺上網聽翻嚟嘅啫。咁咧 stone 嘅就係有1 set 啦，就係即係1粒咧，1粒。1粒啫就5蚊啦，係咪？咁咧如果2粒，咁原本係10蚊，咁我就平2蚊俾你，就8蚊啦。跟住3粒咧，其實係15蚊。咁我就平少少，就10蚊啦。嚇？唔得，好靚㗎。靚，呢啲叫做靚仔，得件衫咋？我要用嘅，係啦。咁我買乜嘢啫？就係咁少啦。咁我買乜嘢啊？唔知啊，買卡咯。跟住就係自製 stone， 就美音嘅衫啦，係啦。得啦 ，OK。艾立嘅裙啦，好似 mask 我唔記得咗，好似類似美音嘅頭嘅人啦，我唔記得咗，我唔係太熟悉星光少女，但我就好熟悉春音艾立啊嗰一季咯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呢，如果係自製嘅呢，自製1粒，1粒。咁呢就會係6蚊嘅，因為自製啊嘛，係咪？2粒呢，寫得核突，因為我望住個鏡頭寫嘅，就12蚊，10蚊啦就3粒，3粒就16、3、18，好似係啊，睇下數計下先，攞到6、16、3、18，係咯18蚊就14蚊啦，係啦，咁3粒買呢就14蚊啦。啱我有冇影呢個啊？如果冇嘅呢就咩啦？冇嘅話俾我啊。跟住呢就到 R 啦。呢個俾埋我。唔得，我 sell 咗。到 R 啦，咁 R 點解少咗1粒 stone 嘅我？幾多嘢有粒 SR 㗎？我有2粒 SR 㗎，鏡頭都影到㗎。我睇下呢度有冇先。冇喎，唔見咗喎。算啦，咁嗰粒就唔 sell 啦，就係 sell 1粒 SR 啦。咁就2粒 R 啦。我唔記得寫呢個係自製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嚟講下個甜物世界啦。自製要自做啦。Hello。自做。係今日係個甜物大嘅發嚟啦。Stone 嘅。咁我今日一直會買 stone 啦。sell 啊。sell 啊，我得幾買。咁呢個都係 stone 啦。stone。寫低啲 stone。咁呢個就係 R 嘅。我一粒咁買定唔知點。咁呢，你其實好平嘅啫。咁因為 R 啊嘛，咁呢1粒啦，我淨係寫1粒就夠啦，因為得2粒，可能你哋未必會買晒2粒。
咁一粒嘅價錢呢，就可以係自製鬆就7蚊啦，自製鬆。咁呢個就6蚊啦，係啦。咁呢個 SR 呢，因為係 SR 嘛，唉，又要開多頁紙啦。咁就係 SR 鬆，唔好話我唔記得啦，我有寫低係㗎。咁係啦，咁一粒係幫幾年還幾年咧？就focus 咗喎10蚊啦。係啦，focus 咗。咁呢少啲先。眼裝淨係只兩個眼裝。係啊，10蚊。咁一對鞋呢，一條褲咧。係啦，咁因為已經10幾分鐘啦，咁咧我哋跟住落嚟就會有 part 3啦。咁我咪都同你講 ，SR 嘅 stone 就係呢粒。係啦，咁我哋繼續。咁咧，如果你想要嘅咧，可以 WhatsApp 我啦。係啦。咁咧我就會寫。咁咧我就，你哋咧就可以俾個 WhatsApp 號碼我，又或者我下一段片咧就會講翻，我個 WhatsApp number 係幾多號啦。咁如果今段片好嘅咧，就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下一集，唔係，係 part 3再見啦，拜拜。家姐幫我寫幾年啦。